嗰陣時你嗰屆有冇啲我哋識嘅人係共事㗎？我話俾你聽，我真係驕傲啊！1974年入學啊，我哋係74 number 㗎嘛。我仲記得我係741515啊。袁志偉係啦，花仔啦，我哋叫花哥啊。sorry，花哥，得罪啊，花哥。係湯正川係啊，你哋啲大人在社會中啊，係啊，即係佢嘅音樂跟即係嗰種做 DJ 嘅風格咧，就係無人企及嘅，我認為係咁啊，湯正川啦。喺廣告界嘅 Kitty Lun 啦，即係啲又係大姐嚟，而家係大師級嘅嚟，大姐啦。有一個係喺而家喺領展做緊總監嘅啦，一個係Pizza Hut嘅老細啦，同埋 ICAC 有幾個阿姐啦，而家全部坐大最即係大粒嗰啲，全部都係我啲同學嚟。係啊，好勁㗎！嗰一年係其實好羨慕你哋嘅，即係咧嗱，你哋嗰個年代就係咩咧？一班咧未成長、未成型嘅武林高手，即係等於東邪西毒、南帝北丐嘅細路仔，就日日喺個 canteen 啦，葉家寶啦嚇係就日日喺我諗你哋喺譬如喺校園嘅 canteen 啊，又或者喺個 studio 裏面各樣啦，大家就喺度切磋啊、格劍啊咁樣。係當年咧，我同湯正川、袁志偉三個咧係合稱風塵三俠，太簡單啦，係教父、教子及教王。哦，咁堅係邊方面先？教腳啦嚇。咦，有咩絕招咧？正係喺教腳方面。嗱，絕招有兩種，第一種咧就係你知我哋係咩出身？你知我而家係咩？我係廣播出身，我嗰陣時個天分就係一個扮4個聲，因為咧係啦，因為我哋有啲老師咧，有一個老師咧係70幾歲，係教詩嘅，咁我哋要選寫詩嘅，選啲 side subjects，我哋要選噶嘛，選科，除咗讀啲主要科，咁嗰啲我哋要計分噶嘛，咁佢就有少少係即係唔認得眼前人嘅，咁所以我哋就坐喺後邊。好啦，今日到你啦吓，阿勤，你上堂啦，咁你上堂就係鄭丹瑞到，跟住梁禮勤到，其他啲同學又係三位到，咁啊，係，咁然之後咧仲衰，好啦，咁啊到完啦。因為嗰啲課室咧有2個門口，係佢喺前面門口入嚟啊嘛，咁佢就好啦。今日整艇咧，佢就開始講佢啲詩傳即係話啦，我們的史咧，咁開始講咯。咁我就喺後門走咗，跟住就canteen等係啦，唔係canteen，喂大佬，嗰陣時已經嚟咗去咗商台做，做嘢啦，係啊，打工會勤力，水渠啊，爬上去爬斜路度啊，即係呢條即係浸會同廣播道之間嗰條水渠而家封咗啦，但係嗰陣時係一條彌敦道嚟噶，係好多人行噶。我喺水渠認識張堅庭啦。即係大家側身咪唔好意思，係大家都走堂。但佢係咪都佢係港台噶嘛？即係佢唔係浸會學生嚟嘅。佢係浸會。我覺得你浸會學生。但係佢唔係全體係嘅。佢唔係全體係嘅。但係就喺嗰條水渠度，大家認識碰到。係啊，大家都喺度做嘢咁咪認識咗。係啊，姐，你咩名啊？你好。原來都係武林高手嚟嘅。好堅啊！條水渠都真係有。拍翻呢個都好笑啦！即係以前拍，我夠想拍啦，唔拍得啦，已經封咗啦。唔係我嘅意思，你呈現翻嗰陣時。原來全部都係而家嘅武林高手。你可唔可以申請翻拆翻開俾你去上翻個水渠啊？我哋嗰陣時點名咧，即係有啲精明嘅老師，梗係唔可以好似頭先咁啦。咁然之後鄭丹瑞，我啲同學咧就嚟緊啦，次正面見到我撳住佢落嚟。咁老師又望到，咁啊當我到。咁我哋氣沖沖咁入嚟。咁仲有老師知唔知你去 part time 㗎？知嘅，我都話我嗰陣時做完。喺商台做完一個節目，嗰餅錄嗰餅帶咧，就拎落去交功課，咪攞 A 咯。大佬我都出街啦，啲嘢仲使咩交功課咧？大情人沙沙滾轉溝婦人到處分。仲有一個好笑咧，就係我有一個老友，呢個老友叫梁建章。係梁建章係邊個咧？梁建章咧就而家退咗休噶啦。就係喺 TVB 嘅劇組創作組入邊啊，老頂嚟嘅，咁我同學嚟嘅。有一日我同佢 group project，咁有一日就我當然又奉旨遲到翻去啦。咁佢就好冷靜咁望住我，你知唔知今日交功課㗎？我完全唔知，死啦！咁唔使驚，我同你做咗啦，你出去 present 啦。佢嘅文筆又係天下無敵，係。然之後我講嘢又係即係殺死人㗎嘛。
但係咁咪一齊攞 A 咯，係咪？我哋經歷唔到呢啲年代。唔係，但係咧，我覺得佢哋嗰種好多時啲人讀書咧，即係我哋成日經歷嗰啲咧，就係喂，你陣間考試你有冇讀啊？尋晚冇啊，瞓咗，即係好多呢啲，大家好自己噶嘛，係獨家村噶嘛。但係你哋又可以好一齊。嗰陣時係個設備係好差嘅，即係冇邊度未有咩而家嗰條叫咩啊？聯福道嗰度係咁就得翻浸會。浸會有一個叫最出名嘅啦，即係地標嚟嘅，叫鵝蛋球場啊嘛。係咁就係一邊龍門咧，個角球咧就喺龍門柱隔離嘅啫，係真係咁近嘅啫，一個鵝蛋型嘅球場。咁每一年嘅差唔多11、12月咧，就有一個學生節，就會喺嗰度咧就大家要做一個攤位比賽。即係每個系都要自己揼一個攤位。係阿花哥咧，袁志偉咧係單人匹馬攞住個錘，咬住幾塊板，一條友就睇住佢揼起個 booth 咧，即係嗰個攤位咧就贏噶啦。我哋嗰陣時所向無敵，唱即係 choir 又贏，翻攤位比賽又贏，連贏啊！即係年都係。即係呢個74嘅傳理係呢班精英，好勁啊！你哋真係。咁我哋嗰陣時係唔瞓噶嘛，即係唔會瞓噶嘛，即係大家係真係即係講未來啊、傾偈啊，淨係喺晒嗰度。係咁，但係同時間你亦都已經開始咗你嘅創作生涯噶咯，係咪啊？我嘅創作生涯係啊，係。因為我記得有一次咧，我哋咪搞。對面街咪有啲什麼即係嗰啲叫做咩老餅聚會嘅，咁啊蛋哥有一次去，咁突然之間咧佢就講嘢喎。啊，我記得，係啦，咁佢就話咧，佢唔知點樣咧寫啲廣播劇咧，呢個係第一，即係就係新加入行咯。係啦，我就係失戀，我喺浸會傳理係中意咗個女仔，因為聖保羅係咩啊男校嚟嘅，係，所以我從來唔知道呢個世界有女同學呢件事。呢個咪就係小男人嘅孕育過程咯，好中意聽呢啲嘅。唔知道有女同學去到女同學啊，即係滾喎，好長啊對腳。係啊，咁然之後仲要係大家做 group project， 咁啊死啦。日久生情咯，即係以為哇咁呢個仲唔係我女朋友近水樓台係嘛？後期喺麗的電視嘅青春三重奏，正就係我嘅故事嚟嘅。哦，係咩？係啊，青春三重奏，鍾保羅就係我，蔡楓華就係我嘅即係情敵，係話莊靜怡就係嗰個女仔。哦，咁好笑嘅，咁啊當年就係咁樣失戀。咁啊失戀，你自己睇翻《青春三重奏》就知道點樣失啦吓，即係一個度橋 band 嚟嘅。係咁然之後就，於是咧我就喺學生部就開始投稿啦，就開始寫一啲天啊、地啊、愛啊、傷春悲秋啊，係啦。但係嗰陣時你要記得係1975-76年，我哋嘅祖國正在高舉三二紅旗。我哋嘅學生會咧，所有嘅學生領袖啊，所有嘅嗰啲 member 咧，個個都着住中山裝，即係高舉呢一個毛語錄嘅，咁嗰份報紙都係嘅，即係相當即係時事愛國同埋政治嘅，而喺偏零零舍舍喺一角入邊咧，即係有天啊，即係好突出啦。但係佢又接納你呢樣嘢嘅喎。你嗰時用咩名寫㗎？新鮮人哇！唔堅啊，好堅啊！第一年6年呢個名唔堅，唔係因為點解叫因為我哋嗰陣時咧，因為佢係美國制噶嘛，浸會咁啊4年，第一年叫 freshman， 第二年叫 sophomore， 第3年叫 junior， 第4年叫 senior。咁我嗰陣時叫 freshman， 我係新鮮人，愛啊死啊咁嗰啲咧，咁就俾你哋嘅一個大師姐叫陳婉芬，亦都係我同學嚟嘅，就睇到嗰段嘢，咁嗰陣時陳婉芬咧就唔喺呢度做嘅，喺商台，佢讀緊一個叫做商台嘅廣播訓練班。咁嗰陣時咧就商台就有一個有兩位，一個叫陳海思，一個叫梁玉冰，兩位監製。咁就問佢喂，我就想揾啲年輕人寫下劇本，有冇啊？咁陳婉芬就介紹，呢條友好啊，係啊，天啊地啊死啊咁，係咁樣介紹咗我入去。陳婉芬就介紹，呢條友好啊！係啊，天啊地啊死啊咁，係咁樣介紹咗我入去。咁我就識寫咩咧？唔識寫，咁就唯有寫大專生嘅生活啦。
咁其實都啱啊，係小南穩州嘅翻咁就叫做浩峰散記，係嗰條友叫郭浩峰，哇！呢啲名真係邊度諗到？但係點解你會諗到郭浩峰？其實我都係想問埋梁寬個名又點嚟啊？咁嗰啲即係點解會度到呢啲名？梁寬就係咯，唔係直覺嚟嘅，全部係直覺。哦，OK 嚇。好啦，咁啊寫其實寫20分鐘嘅嘢啫，咁啊寫咗2個稿交咗去石沉大海。哎呀！過咗1個月之後咧，突然間個監製阿梁玉冰打俾我，佢話鄭丹瑞，你個兩個劇本我哋收咗啦，咁我哋咧就覺得 OK 嘅，不過我哋揾勻我哋嘅廣播劇組，係都冇一個最年輕嗰把聲都係楊廣培噶啦，係最年輕噶啦佢，好似唔係好啱做，冇理由金剛做噶，係啦係咪先？或者馮展平咩係嘛？佢話所以你介唔介意你做埋啊咁？哦，當時食緊飯。係，玩女反應，咁就女反應。係，哎呀，好開心喎，真係。嗰陣時好笑嘅，50蚊一個劇本費，係10蚊開口費，即係60蚊 total。咁就我第一次出糧係120蚊，即係2集。2集。咁係咪1976年嘅事啊？76年。76年40年啦。哇！就係呢個浩峰散記就開始咗我嘅人生。咁你係咪都係咧？嗱，因為咧阿蛋哥嘅廣播劇咧，好有佢嘅風格嘅。首先一定有好多個英文歌啦，我幫佢寫嗰個年代，因為我聽嘅年代都係好多英文歌，大戲跟住咧就 monologue 啦，monologue 係啦，即係嗰陣時浩峰唔係嘅，浩峰都係一個有 dialogue 嘅，哦，有個即係有大家兩個演戲咁樣嘅，就唔係點都要有馮展平加入嘅爸爸咁樣咧。咁但係女主角咧？女主角邊個啊？女主角係我另外一個同學啊，即係我係啊，另外一個同學，我覺得佢寫得唔錯，咁啊，滴埋佢上一齊寫咁。哦，咁啊，即係開展咗咧阿蛋哥嘅漫長啊演藝嘅第一步。死啦！你而家講咗1年，講咗1個鐘頭先，唔緊要，大把時間。我哋講到雞年咧。係啊，係我可以。即係嚟到呢度，我哋啱啱開始啫嘛，但係我覺得蛋哥可以咧延續好多禮拜。其實我哋兩個可以落飲杯嘢先嘅，佢自己嚟都得噶啦。係安樂啦，小男人大師兄嚟噶嘛。好啦，咁啊開咗浩峰散記啦，咁你就一路讀書，就一路兼住職就寫啦。係啦，咁啊開始就有啲星期6、星期日嗰啲所謂嘅即係 graveyard time 咧，呢啲所謂嘅垃圾時間咧，咁啊交俾有冇興趣做下咁有咧反應。係咁就第一次真係真正做一個1個鐘頭嘅音樂性節目係星期日嚟嘅。哦，咁我想知咧，就叫做輕描淡寫。哦，但係我想知咧，咁其實當時坊間有冇音樂節目㗎？全部都係。哦，當時都要，即係全部都係 DJ show。陳任啊，咁啊嗰陣時就已經係吳錫輝啊、余爭啊、樂視嘅年代。咁好堅喎！你啲對手，即係或者嗰啲點可以話係我嘅對手？佢哋全部都係對我嚟講係 legend 嚟嘅。係即係我係仰望不可企及嘅。係而亦都係因為咁樣樣，我都吃過好多虧嘅。喺呢件即係所謂嘅即係 DJ show 嘅年代咧。因為到今日我都知我係冇音樂感嘅人嚟嘅。吓？唔係，我覺得嗱，你唔好俾歌我夾唔到歌嘅。唔係，嗱咁啊，我咧成日都同人講，我唔係擦你鞋蛋哥，但係咧我成日都同人講，我話我唔識播 oldies 嘅，即係舊嘅英文歌。係啊。我話呢一首歌咧，其實唔同人播出嚟咧係可以播得好聽同唔好聽。我成日都用蛋哥嚟做比喻，蛋哥播 oldies 咧係好聽。因為我老啊嘛。唔係，你嗰陣時都係播嗰啲歌噶啦。你成長嘅過程裏面，你係有同佢哋發生關係啊，但係我哋冇啊嘛。